大家好，我係 Justina。咁一連幾集，我哋都會同大家分享下生成式 AI 喺語文教學上面可以點樣去運用嘅。咁開始之前呢，我呢度有個小遊戲同大家玩嘅。呢度有兩篇文，同樣咧都係我叫學生咧以媽媽的一碗湯咧去做題目去寫嘅。咁究竟邊一篇係人寫，邊一篇係 AI 寫？你分唔分到呢？大家睇下兩篇文，哇，都好似好多修辭、好多形容，好有深度、好有溫度咁樣喎。冇錯啦，其實兩篇咧都係 AI 寫嘅，都唔係人寫嘅。咁究竟點樣先可以寫得出咁樣嘅文章咧？我哋陣間就可以再同大家講嘅。咁其實喺2023年嘅時候咧，EDB 已經推出咗全新嘅初中人工智能教材套。你只要喺Google 度 search 人工智能 EDB 咧，已經可以即刻揾到呢個版面㗎啦。咁一 download 咧，入邊有齊晒教師用書啦、學生用書啦、呢個工作紙啊、PowerPoint 都齊晒㗎啦。咁可能語文老師就覺得啊，呢啲唔係俾佢哋去上堂用嘅教材啦，但係我哋都可以參考翻。我哋打開第一頁嘅時候咧，EDB 喺引言咧都已經寫到㗎啦。因為其實 AI 嘅發展真係一日千里，所以咧我哋要盡快咧去了解究竟人工智能點樣可以幫助到我哋啦，去幫助學生去培養面對未來嘅一啲關鍵嘅能力。咁講緊唔係淨係用電腦嘅一啲科技能力啦，仲係當中嘅一啲邏輯思維啦、解決問題嘅能力啦、創新思維啦，呢啲都同我哋身為教母語嘅中文老師嘅教學咧係息息相關嘅。我哋要幫助我哋學生咧，去從小咧就去適應一個快速變遷嘅社會啦，提升佢哋嘅競爭力。咁所以咧，各位中文老師，AI 咧除咗可以輔助我哋去可能做一啲出教材啦、出題目啦，或者去幫助我哋去改作文之外咧，當中我哋設計教材啊，更加可以用 AI 幫我哋咧去激發學生嘅一啲學習興趣啦。咁而我哋要明白咧，AI 嘅出現咧係絕對唔係要取代老師嘅。咁自從人工智能出現啦，好多人都會話啊，已經進入咗呢個第四次工業革命嘅時代啦。咁關於呢個方面嘅概念咧，我今日就唔多講啦，因為我哋嘅港大林金石教授喺另一條 video 已經好詳細咁展述咗呢個概念，有興趣可以睇翻呢條 video 嘅。咁所以講緊咧，好多人會驚 AI 嘅出現咧會取代咗好多工作，冇錯，的確會嘅。但係喺老師嘅層面咧，我只要覺得咧學 AI 咧並唔係話要取代我哋嘅工作，而係要幫輕我哋啦，將我哋嘅時間擺喺啲其他啲更適合嘅位置啦，亦都幫助我哋嘅學生啦去解放佢哋嘅創造力，令佢哋嘅學習更加有效率，去推動到佢個人化嘅自主學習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嚟緊幾集咧都會用到個平台咧叫做 POE。咁簡單講下啦，乜嘢係 POE 咧？咁 POE 咧其實咧就係隨住 ChatGPT 出現之後咧嘅一個好大型嘅 AI 平台嚟嘅。咁呢個平台入邊咧係有齊咗好多唔同好出名嘅語言模型工具啦，包括大家最熟悉嘅ChatGPT 啦，同埋最近好 hit 嘅DeepSeek 等等啦，喺入邊都會揾到嚟用嘅。咁咧 POE 可以幫助我哋，除咗可以同我哋傾偈啊，答問題之外啦，可以生成一啲文本啦，亦都可以生成一啲圖像啦，甚至有其他啲 function，我哋之後都會提及嘅。咁我會比喻為咧 ChatGPT 或者 DeepSeek 啊等等咧，就好似個大型嘅一啲圖書館咁啊。但係問題呢啲喺美國啊或者中國內地一啲平台呢啲圖書館咧，我哋喺香港用唔到喎。咁唔緊要嘅，咁咧 POE 就好似一個百貨公司一樣啦。咁百貨公司就係咧，將外國一啲品牌可能咧就設置咗專櫃，咁我哋直接入一個百貨公司咧，已經可以咧行咗唔同嘅專櫃，可以用到呢啲唔同嘅圖書館嘅 function 咁樣嘅。咁大概個比喻可以咁講啦。咁 POE 咧都會有網上版啦，同埋電話、手機版嘅 app 嘅。咁咧，你只要登入完咧，兩邊就會互通噶啦。咁你撳翻放大鏡啊、More 呢啲位咧，你就可以揾到頭先所講嘅 DeepSeek 啊、ChatGPT 等等呢啲嘅叫做我哋嘅官方模型 official bot，咁可以揾翻去使用，同佢傾下偈。咁你可以睇下究竟佢會點樣答你啊？係咪真係有啲人話哎呀啲嘢亂答嘅，或者係錯嘅？咁究竟係唔係咧？咁都可以鼓勵大家去試下嘅。講到 POE 咧，係有免費使用嚟嘅功能嘅，咁咧每日咧就會有3000個點數啦，咁問問題或者生成圖片咧就會扣翻相對應嘅點數，咁扣完咧，咁嗰日咧就冇噶啦，咁你就要等第二日又重置翻3000點，咁問唔同嘢咧就會扣唔同點數啦，你會見到譬如
哇！你見到 DeepSeek 一提到扣300喎，咁我真係問10條就冇咯。Gemini 扣35000，我本身得3000啫喎，咁點用啊？咁呢個時候你就可以考慮啦，我要用一啲咁勁嘅模型咧，可能我就要課金俾錢去升級我個 account 啦，而可以獲得到多啲嘅點數啦，同埋可以解放一啲付費嘅功能去使用嘅。咁可以提翻啦，呢啲 database 嘅內容咧就唔係即時更新嘅，佢概念就好似我個圖書館啊，譬如講緊 Gemini to Flash 啦，我個圖書館嘅 set up 咧就喺2024年嘅4月 set up，但係咧就圖書館 set up 完之後都唔係啊，一有新書即刻有噶嘛，咁可能不定時咧就有人擺啲新書上去啦，咁所以佢啲資料都係不定時咁就會 update 嘅。咁可能你會話啦，咁點解我唔直接去用 DeepSeek 啊，直接用ChatGPT 咪得咯？點解我要喺 POE 呢個平台度用咧？咁首先第一啦，就係講緊咧，我哋有啲平台咧喺外國嘅咧，我哋係用唔到嘅，咁我哋就唔需要用 VPN 啦。第二咧就係講緊個 server 個伺服器嘅穩定程度啊。咁呢個咧就比較fluctuate 嘅，咁未必成日都係咁嘅。但我係分享我自己嘅體驗咧，就係咧啱啱啲 DeepSeek 出咗冇幾耐咧，我哋個個都衝晒去用啦。哇，聽講啊好好用啊，又可以中文做 base 啊等等啦。咁我自己咧就叫佢咧扮咧李白同我傾偈啦。點知我問到第4條咧，佢就即刻同我講 server busy，佢就唔見咗，我就冇得問啦。咁就係講緊全世界好多人去湧去個 server 嗰陣，就可能有呢啲情況啦。咁所以咧有唔穩定嘅情況可以考慮翻啦。咁第二咧就係咧喺 POE 咧，你可以3000個點數啦，你可以免費去試用唔同嘅語言模型，究竟出嚟嘅效果係點？邊個啱你心水啦？亦都可以對比佢哋唔同模型嘅效果。例如我喺 POE 我用 Gemini 2嘅 Flash 咧去問咗問題啦，咁問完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下邊即刻佢會有快捷鍵俾你撳嘅，你可以睇翻啊。咁如果你用 Cloud 或者用 Llama，佢出嚟嘅效果會點咧？你就可以睇翻，睇下邊個適合你啦。咁同埋咧，一個價錢就可以喺一個平台用咗唔同嘅 AI 工具啦。咁即係你諗下啦，你如果想用 ChatGPT，咁你首先你要買 VPN 啦，咁樣有月費啦。咁去到 ChatGPT，可能你要解鎖一啲特別嘅功能嗰陣，你又要俾一嚿錢啦。可能你唔同平台要俾錢啦。你用到整圖嗰陣，用 Stable Diffusion 或者Midjourney 呢啲咧，去整圖又要俾錢啦。咁加埋嗰條數，咁佢可以就考慮下啦。咁如果我喺 POE 咧，呢度見到而家咧一個月最平咧就39蚊一個月咧，你就可以有1萬個點數啦。或者咧你再我哋可能要寫 program 嘅，你要用啲勁啲嘅 function 嘅，咁你可能159蚊啦。咁你就計下啦，邊個數對你嚟講平啲啦，係抵啲啦咁樣。咁所以話咧，其實冇話要用 POE 係好過用官方模型嘅，最緊要都係貼合你嘅生活需要去使用嘅啫。咁我呢度有啲 POE 嘅啲文字生成同埋圖片生成嘅波可以介紹俾你啦。咁咧就唔係話呢啲係最好用，我只不過話咧，我呢個價錢啊就比較相宜啊，佢扣嘅點數比較少。咁我哋每日3000個點數嚟講咧，我覺得都比較夠用噶啦呢啲，除非你啲學生可能亂咁喺度 jam 圖咁樣咁就另外咁講啦。咁基本上我都覺得係夠用噶啦。另外頭先咧都講過啦，除咗 official bot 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叫 creator bot 啦。咁 creator bot 咧就係按住頭先所講嘅嗰啲圖書館啊，我用入邊嗰啲official bot 啲圖書館入邊嘅資源，按住啲特定嘅功能咧去整一個新嘅 bot 去俾我自己去玩嘅。咁呢啲咧都係網民按住特定嘅需要設計。例如我要呢啲好得意啦，AI 解塔羅啦，又或者可能女士好需要嘅就係計下卡路里啦，係咪先？咁或者可能嚟緊我要考國安法啊、基本法啦，都已經有人設計咗啲 bot 咧，去幫助你淨係去溫呢啲溫書去用嘅。咁其實咧，你咧各位老師都可以按你自己需要咧去整一個新嘅 bot 去玩嘅，都係幾簡單啦，同埋可以好好玩嘅。咁嚟緊咧有一集我哋都會介紹點去整呢啲 bot，同埋我哋有啲咩 idea 可以整成一啲 bot 咧，喺直接喺課堂使用嘅。係真係幾好玩嘅，咁大家記得留意嗰一集啦。咁最後啦，都想同大家講啦，AI 咧其實咧只係創作過程一個輔助工具，係我哋嘅幫手嚟嘅啫，唔需要擔心話 AI 會取代我哋啦。我哋應該更加係要諗點樣去善用 AI 呢個工具，幫助我哋解決日常生活嘅一啲工作啦。咁同埋咧，去創作嘅過程上面咧，就唔係 AI 做晒嘅，亦都好需要我哋嘅輸入啦，同埋我哋去調整，都係由人類去主導，好需要我哋自己人類嘅想法啦，同埋我哋經驗去同佢一齊合作嘅。
咁預告啦，下集咧我哋就會正式講下咧點樣利用 PO 呢個平台咧，用喺文字生成方面，喺課堂有啲咩可以玩嘅，都真係幾有趣噶。咁呢度咧就俾個預告大家，又有兩篇文上大家睇下啦。呢兩篇都係 AI 生成，去投訴樓上冷氣機滴水啊。咁究竟呢兩篇文你仔細睇下有咩分別咧？如果你真係要投訴嘅時候，你究竟會揀邊一封去投訴咧？或者你收到邊一封信你會驚啲咧？咁我哋會下集再講嘅。同埋臨走之前，記得去 subscribe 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同埋我哋都有 Instagram account，大家可以 follow 翻。我哋已經擺咗好多同 AI 啦，或者語文啦，或者一啲沉浸式去多元智能嘅一啲教學嘅例子咧，俾大家睇噶啦。大家可以上去睇翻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